Hello，你好，我 Ivan Sir 再次同大家見面啦，因為都有一個時間啊冇喺呢個 YouTube 裏邊出現。咁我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我最近戴緊嘅係啲咩嘅錶款咧？咁呢度有3隻啦，咁都有新有舊啦，有啲係比較classic 啲嘅嚇，譬如呢個地通拿舊裝啦，咁亦有啲金嘅啦，有唔同嘅元素啦。咁另外咧就亦係我另外一個新寵啦，就呢個 Patek Philippe 嘅 Nautilus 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點解中意呢3隻錶啦。嗱當然我嘅首本啦，即係舊裝嘅勞力士嘅款啦。呢個型號就663啦。咁佢有一個即係黑膠圈外形。咁3個盤咧就係喺呢個下半部整齊排列嘅。咁其實我知道呢個錶咧都講緊係都成25年前啦。咁嗰陣時咧都十零萬嘅嗰陣時，如果冇記錯，但係嗰陣時冇錢買嘅。咁而家當然更加唔好講添啦。而家咁純粹我只係中意個款嘅啫嚇，因為佢個 design 真係雖然係好似幾多嘢咁啦，又有3個盤啦，又有好多撳pusher 啊、巴的咁樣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個設計係非常之平衡嘅嚇，咁同埋戴上手咧好輕巧啦。咁當然我最中意咧就係佢有一個大紅字嘅地通拿喺個錶面上面啦，咁係呢個錶嘅一個好大嘅象徵嚟嘅嚇，所謂呢個大紅字面。咁而呢個錶咧就令我喜愛嘅地方當然係佢冇打磨過嘅殼啦，好大隻啦。咁市場上當然幾十年嘅錶咧，咁好多時都有唔同嘅狀態嘅。咁呢隻係一個非常之高嘅一個品相。咁我翻嚟嘅時間都有，我諗都差唔多有7-8年前嘅嚇。嗰陣時買就都價錢可以接受嘅，但係而家水準船高啦，呢啲錶拍賣都有時都唔平啊。咁我自己係最中意嘅，因為如果舊裝嘅地通嚟講咧，咁佢嘅 size 係偏細啲嘅，都係38mm，咁比而家嗰啲40mm 細啲，戴上手咧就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個係我其中我最中意嘅一個舊款。好啦，咁第二隻常戴嘅咧就係近呢幾年啦，或者最近非常之 hot 嘅一個金嘅日字型嘅錶 Day-Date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寶石面啦，我哋叫做黑瑪瑙 Onyx 嘅。咁呢個錶咧，咁係一個比較簡單嘅一個 design，你見佢一個全黃金啦。而呢個錶盤一般你出邊見嘅咧都係一啲香檳金面嘅一個款啦，咁而佢係一個寶石面嘅。咁呢個 Onyx 面咧，咁有啲人咧就會叫做無字天書啊。咁基本上如果係一個深色黑色嘅一個錶面嘅底色啦，咁而嗰啲字咧佢係淺色嘅話咧，咁有啲人咧就會叫做無字天書嘅。咁我嚟講就比較簡單啲咧，就咁叫 Onyx 啦嚇。咁呢個錶面，咁最近咧非常之火啦！我發覺，因為呢2年個金價升咗好多啦，咁所以就呢啲錶就算係普通嘅錶盤嘅話咧，咁嗰個錶價值上都升咗有2成咁多嘅。咁而呢個係加上一個黑色嘅一個黑瑪瑙 Onyx 面咧，咁個價值咧更加提高唔少嘅。我記得喺大概4-5年前嘅時間咧，就嚟嗰個高峰咧，咁咧價值上咧，呢啲錶咧都賣緊成40幾萬咁樣嘅。咁跟住就隨住市道有回落啦，跌咗我估計有都有三成以上嘅。咁但係呢2年咧，隨住個金價大幅攀升咧，咁呢個錶咧再次係受到大家嗰個注意啦。咁尤其是呢啲Onyx面嘅5月10號咧，拍賣行蘇富比咧都有一隻係一模一樣嘅錶。咁點解我會中意咧？因為一個金色黃金啦，咁加上一個黑錶面咧，黑金嘅一個組合咧，真係非常之吸睛啊！基本上你好遠咧都睇到你戴住呢個錶嘅。咁加上市道流行啦，價錢又越嚟越高啦，咁所以咧戴上手咧就非常之有滿足感。最後一隻咧就係我最近嘅新寵啦，今次咧就唔係勞力士啦，係呢一個 Patek Philippe 啦，鸚鵡螺嘅 Nautilus 3800。咁呢個款咧就由81年出到2006年嘅。咁咧呢個係一個比較早期啲嘅款式啦，你會見佢係黑色日曆啦、白字啦。咁應該去到90年代後咧就轉咗做白色底黑字嘅。
咁啊呢個款點解會咁中意呢？因為而家又興細錶啦，咁加上佢真係好精簡啦，一個大3針嘅一個設計，即係普通嘅挑字嘅刻度啦，咁同埋佢係早期嘅即係黑色嘅日曆呢，咁我覺得更加即係充滿神秘感嘅。咁啊夜光佢完全係泛黃啦，因為早期用呢個 tritium 啦，咁啊到呢一個96年打後呢，就轉去新夜光呢，就係會係比較白啲嘅。咁啊呢個款呢，佢係即係37mm啦，戴上手呢，佢雖然係即係全鋼實心啦，咁但係亦係好輕巧嘅，戴上身呢，就即係非常之舒服。即係我相信即係如果計普通即係一個基本功能嘅即係 Patek Philippe 咧，咁呢個係一個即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啦。咁啊價值上呢2年升咗好多當然啦喺對上有高峰嘅時間咧，即係譬如啲新款嘅Nautilus 5711啊、5712咧，全部都講100幾萬啦，跌咗好多啦。咁但係呢個款咧就亦係即係慢慢咁爬升嘅。咁而家可能輕細隻錶咧，咁都要好幾十萬先買得到㗎。咁啊，尤其是如果全套嗰啲咧，就full set 有盒有字嗰啲咧，市場上都唔係咁多嘅。咁啊，呢個雖然係單錶咧，但係我就即係非常之中意啦。呢度咧咁啊都好開心啦，即係分享我最近戴咩嘅款式嘅手錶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其實咧都有唔少嘅朋友咧，都係透過我啦，幫佢揾咗啲佢自己嘅心頭好嘅。咁大家都一樣，如果你哋係有啲咩嘅特別嘅錶款，你哋好想揾啦，可以喺個片嘅即係下方咧，就不妨咧就留言咧話俾我聽，你究竟中意啲乜嘢，我會幫到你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，當然嚟我公司嚟我鋪頭啦，咁大家見面咧傾下偈更加好啦。